早晨啊，今朝想分享一本書呢，就叫做《The Challenge Sale》，中文呢譯做挑戰式銷售。其實呢，我以前一直呢都覺得做生意最緊要就係同客戶嘅關係好，飲下茶，吹下水，搞掂。但係呢，呢本書就話俾我知，原來自己嘅諗法呢錯得好緊要喎。一味滿足客戶嘅要求呢，未必呢係最好嘅銷售方法。書裏面啊就將銷售員分咗幾類，一種呢就叫做關係建立者。佢哋呢好客氣嘅，盡量唔會同客戶有衝突。但係數據呢就話俾我知，嗰班 top sales 裏面呢一類人嘅表現呢最普通。相反啊，最強嗰班挑戰者呢，佢哋唔係被動咁樣聽客戶講嘢，而係主動引導客戶走出佢哋自己嘅舒適區。佢哋呢唔係賣緊產品，而係賣緊一種新嘅觀點。咁點樣挑戰你嘅客戶呢？重點呢其實係教導、客製化同埋掌控。你要話俾客人知一啲佢哋唔知道嘅嘢，例如你推銷課程呢，唔好只係講好處，要挑戰佢哋。你知唔知而家你嘅習慣啊，原來呢係浪費緊你幾多時間呢？同埋用數據加上你嘅觀點，重組對方嘅諗法，等佢覺得啊，原來佢係真係有需要嘅。特別係喺經濟衰退嗰陣啊，呢一套呢就好有效啦。好似 Home Depot 喺2008年金融危機嘅時候呢，佢轉咗去教客戶做 DIY，結果呢業績反而就升咗。點解呢？因為當時大家個預算都好緊啊。咁如果你呢仲係只係掛住拉關係嘅話，啲客真係睬你都傻啦。你必須要成為一個新嘅顧問，幫個客戶呢解決一啲深層嘅痛點，佢哋先會覺得你有價值噶嘛。其實呢套嘢喺現實生活裏面呢好實用嘅，我建議大家真係每日花幾分鐘練下挑戰者思維。第一，揾一個話題，諗下對方平時係點樣睇。第二，揾一個數據或者故仔去挑戰呢個現狀啊。例如你要勸人減肥嘅，唔好只係講健康啦。你可以試下話，喂，斷食係咪為咗減肥噶？其實研究話呢，咁樣可以提升專注力2成。咁最後就試下喺社群或者同人傾偈嗰陣呢，用呢種方法記錄下對方嘅反應。今日嘅重點呢就好簡單，唔好只係做一個聽話嘅供應商，要做一個能夠提出新價值嘅挑戰者，主導對話，咁呢就可以真正影響到你身邊嘅客戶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，希望呢本書可以為你帶嚟啟發，我哋下次見啦。多謝你嘅收聽，唔好忘記按讚、訂閱、撳鐘仔，咁先可以好容易揾得返我哋。下次見。